咦？仆街，冇廁紙嘅。喂，出邊嗰個，唔該，到我攞卷廁紙入嚟啦，唔該。乜話廁紙？等我揾下先啦。咦，砂紙喎，啱使啦。屋企冇晒廁紙啦，嗱，我求其揾到啲紙頂住檔先啦。乜話？沙紙？點用啊？咁大個仔都未試過用手指抿屎㗎。全屋剩翻最後一卷廁紙，梗係留翻我今晚同蒼井小姐見面用㗎啦，點會俾你啊？